樂於助人易。星仔放學返到屋企，第一時間就同阿媽講：媽咪，我啱啱喺地鐵站幫咗一個男人啊！佢話佢跌咗張500蚊，所以冇錢搭車返屋企，我就借咗20蚊俾佢。阿媽就無奈咁答佢：阿仔，幫人係好乖，但係都要諗下，嗰個人可能係呃你㗎。星仔就話：我有諗過㗎，我相信佢係冇呃我先至借俾佢㗎。阿媽就覺得奇怪咁問：咁點解你覺得佢冇呃你呢？星仔就答：因為我入地鐵站之前執到一張500蚊。哈哈哈！助人為快樂之本，幫到人真係好開心啊！